喺農曆嘅正月26係一年一度嘅觀音借庫日，而喺香港嘅坊間都會流傳香火最旺嘅一定係首選紅磡嘅觀音廟。呢一座廟佢而家已經有153年嘅歷史同埋傳奇啦。據廟入邊嘅一個喺同治12年，即係1873年鑄造嘅古鐘推算，距今已經有150幾年嘅歷史。佢係由紅磡、鶴園角同埋土瓜灣三地嘅居民集資興建嘅，而家更加係香港嘅一個2級歷史建築。關於呢一座廟，仲有2段趣聞。喺1909年嘅時候，政府喺呢度開路，工人掘地嘅時候，突然間噴出一條紅色嘅水柱，民間傳說就係話掘傷咗龍脈，咁大家即刻集資重建呢個廟宇同埋祈福，工程先至得以順利完成。咁而喺2戰期間，盟軍更加係轟炸咗紅磡廟宇附近嘅屋宇、學校、建築物，大部分都係被炸毀，唯獨係呢間觀音廟依然安然無恙。呢個更加令到呢一座廟宇靈驗嘅說法傳遍咗香港島。我哋去做觀音借庫嘅動作有3大點係要注意嘅。第一係有借有還，再借不難。我哋當年借完之後一定要記得還喎。咁我哋還庫嘅傳統正日就係喺2027年嘅1月13號，最遲喺明年嘅立春之前亦都要完成還庫嘅動作啦。還嘅時候記得帶上今年借嘅庫錢、利是封、一啲祈福嘅物品同埋觀音嘅衣紙啦，同時誠心默念感恩庇佑，今日如約還庫。第二就係我哋觀音還庫一般都係要連續做3年嘅，有借有還，心誠則靈。第三，我哋平時成日講嘅觀音借庫其實唔單單係指米嘅呢啲好運喎，佢仲可以針對我哋嘅長輩去借健康啦，針對我哋嘅子女借學業，亦都可以幫我哋自己借事業、借家運等等。我哋只要將我哋美好嘅願望默念心中，發願誠心，咁就一定可以萬事大吉，天從人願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